主管，呢位先生要見你。得啦，咩事啊？我係天使1號。Calling 總部，我哋可以出發啦。收到啦，阿 Sir， 佢哋準備好啦喎。出發。Yes Sir。Calling 金車，你哋可以出發啦。開車啦。兔仔已經出咗籠啦。第一隊 Calling 總部，一切正常。阿 Sir 情況良好啊。兔仔啱啱喺我面前跳過。係，金車收到啦，有咩事請講啦。兔仔就嚟入山啦。我哋而家就嚟出隧道。機場方向行緊啦。兔仔而家跳緊去你嗰邊啦，你可以準備啦。收到啦。金車收到啦，發生咩事啊？冇事啊。阿 Sir 佢話冇事喎。佢而家位置喺邊啊？阿 Sir 問你嘅位置喺邊度？叫佢入招啦！哦。呢次煩啊！想窮都難啊！停車！點啊？發達啦我哋！冇死啦！
西城個信號冇咗啊！啊，放我出嚟啊！有冇人啊？救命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點啊？西城嘅指示燈仲未着啊？唔會噶。西城叫 Kitty 打電話俾我之後，就入咗架金車。喺冇幾耐之前，指示燈嘅信號越嚟越弱，而家連架金車都唔見咗。點會咁樣呢？我都唔係好明，希望我吉人天相啦。就算人死咗啊，追蹤器都會着噶，除非俾人溶咗嘅啫。Kitty 啊，唔該你幫我查全香港所有用金層嘅資料啊。好啊。幫我啊！